咁就我其實嗰次做奇輝義工嗰次好偶然，嗰陣時佢哋喺唐人街咧就擺檔攤咁樣，咁佢招募義工，咁我就去做咗啫嘛。我係叫 Mabel， 我係做家居探訪同埋電話慰問嘅義工。咁我就喺奇輝做義工咧，就不經不覺做咗28年噶啦。咁就一般嚟講咧，都係同啲客人傾下偈啊，就關心下佢哋健康啊。同佢哋傾下日常嘅生活，所遇到嘅開心同埋唔開心嘅嘢，大家一齊分享。咁就我覺得呢個義工對我嚟講都係好有意義啦，可以盡量減輕到老人家嘅舒緩到佢哋嘅孤獨感啦，同埋令人覺得佢哋等佢哋覺得自己係有被關懷啦，同埋有時喺傾嘅過程裏邊咧，就希望都可以令到長者可以舒緩佢哋嘅個抒發內心嘅情緒。咁就我喺做呢個義工期間咧，我自己都獲益良多，因為畢竟咧係老人家，佢哋嘅人生閱歷都好豐富，我喺佢度學到好多嘢，同埋好多得着。咁就奇輝咧，亦都俾我哋好大嘅 support， 好多支援，同埋好多時咧，佢哋都有好多啲講座啊，唔同嘅課程俾我哋啦，亦都有義工嘅分享會，都好多啲互動嘅交流。咁就喺奇輝做得好開心。因為我係好鍾意老人家。